聽代理講啊，我都有盤過佢哋㗎啦，就話有機會嘅，頭批係趕得切做1換1嘅，所以16.9萬係應該可以買到呢部車嘅。同 Atto 2比較咧，佢好似鬆動少少。係啊，佢好似鬆動少少啊，個樣已經望落去係大部少少㗎啦。係，可能係同個線條比較簡潔修長有關係。啲人成日話咧，氣味係勾起好多回憶嘅。咁可能係啊，所以就係不斷充斥住呢啲咁嘅氣味，令到我成日都諗起呢架車。你有冇曾經幻想過有一日自己揸 Range Rover 做腳車咧？諗啊，梗係諗過啦，但係得個諗字嘅啫喎。可能要中咗六合彩先。係啊，其實好多人我諗都有呢個夢想嘅，但係唔係咁容易啊！大家知 Range Rover 好貴嘅，但係今日有個替代品喎，80似一個 Range Rover， 但係半成價錢嘅啫。咁厲害？冇錯，就係 J.Coupe 全新嘅 J5 電動車啊！確實係有啲似喎。嗱，唔知觀眾知唔知咧？呢個 J.Coupe 同埋 Omoda 啦，就係奇瑞集團下邊嘅一個比較新少少嘅電動車牌子啦，亦都有唔係電動嘅，有啲 plug-in 嘅。其實廠方都不諱言啊，即係話佢哋 J.Coupe 呢邊就行一啲 city off-road 嘅路線噶嘛。都幾明顯啊，真係。係啦，咁形象上咧就向啲 Range Rover 致敬嘅。咁呢部車都係嘅。致敬。係啦，但係咧佢又唔同以往，你記唔記得10幾20年前咧有啲係直頭抄款嗰啲大陸車咧？咁佢又唔係咁嘅關係，因為咧奇瑞集團其實同呢個 Jaguar Land Rover 都係有一啲合作關係嘅，因為都10幾年前已經係一啲合資廠啦。咁亦都好似近年係有一啲合作研發嘅 project 做緊嘅。咁所以你話佢參考又好，致敬又好，就比較名正言順啲嘅。我覺得咧，佢抄得嚟唔係或者致敬起上嚟咧， okay. 其實你望落去又認到嘅，但係你又唔覺得佢真係太離譜嘅。OK， 係。起碼另外一架好賣得嗰架 J6，係啊。你望落去，又有啲自己 style， 但係你又覺得，有少少 Defender 份影子喎。係。咁我覺得望落去幾好樣嘅其實。咁我覺得呢架咧外形啊，成個側線啊，都係有 Range Rover 嗰種簡潔啊。係。咁但係咧，佢有一樣嘢，我唔知好定唔好啊。龍 Sir 實話好嘅，就係佢有實體門抽，冇用縮入去嘅門抽。反而 Range Rover 冇喎。係啦，龍 Sir 話實體門抽好啲，安全啲。咁頭先我話佢只係 Range Rover半成嘅車價啦，係嗱 Range Rover 拿起手3球領啦，係啊，呢部車就講緊1換1價錢係16.9萬嘅，咁佢嚟嘅時機咧係有啲尷尬嘅，即係大家都知3月底1換1就完啊嘛，其實過咗幾日啦，大家就會見到呢架車 launch 嘅一啲活動咁樣啦，半個月時間到啦，聽代理講啊，我都有盤過佢哋噶啦，就話有機會嘅，頭批係趕得切做1換1嘅，所以16.9萬係應該可以買到呢部車嘅。同埋話會再送啲嘢喎，有 V2L 嗰條充電線啊，OK， 都千零蚊噶嘛條，係，好似都有3000瓦喎呢架嘢，係啊，個 V2L 係咯，有3.3 kW 嘅，即係你打邊爐應該打邊爐得，攞電池 OK 嘅，一有 V2L 就講打邊爐嘅，係啊，最長電喎。嗱咁你咁低車價嘅車咧，大概就會有啲咩選擇咧？同級就係啲比亞迪嘅 Atto 2啦，Atto 2啦，係啊。MG 嘅 MG5 啦，MG4 印象中佢哋都賣晒㗎啦。咁大家都係唔係好巨型嘅一部電動 SUV 啦，大概4.3米、4.4米長度左右啦。咁呢部車入邊咧就唔會有 Range Rover 咁豪華嘅，始終都係平價車。用料上邊啦就會比較平淡少少啦，但係設備我覺得都 OK 嘅。中間有個打直嘅大 mon 啊，你中意用直 mon 定橫 mon 多啲？我覺得用直 mon 合理啲嘅，係咪啊？係咯，冇咁牙渣成個彎位，係咯，同埋本身架車都唔係真係好大部咧，係，即係你直嘅嘢係感覺纖瘦啲嘅成個感覺。OK，係啦。喂，但係你覺唔覺咧？一入嚟個車廂咧，有一陣熟悉，但係又好唔熟悉嘅味道。係，好熟悉，好熟悉，好抽象啊！我都開門閂門聞咗幾次啊。係啊，係啊。最後我覺得係福士味，嗰啲凳嘅味道咧係有少少似啲福士新車嘅。係啦，包括啲皮啊、膠啊組合埋溝埋一堆嘅味道就係。冇錯，冇錯。
咁事實上，奇瑞係有啲同上汽係有啲關係嘅。咁你講開福士啦，佢哋都係有少少類似嘅，即係做啲比較大眾化嘅嘢，mass 少少嘅，佢未必係用啲好 luxury 啊或者好貴嘅嘢去吸引佢哋嘅客。咁我講開福士，你又講開福士，咁我又再講多樣嘢。係。佢發唔發覺張凳佢係似福士嘅？係咩？係。好似嗰陣時啲 T 關嗰啲凳，即係啱啲身形比較大嘅人坐咧，都托得到嗰種嚟，都 OK 嘅。同埋佢兩邊側翼係拱起啦，但係佢平面係好平，即係個籮柚坐落去。係啦，背脊亦都係平嘅，所以個感覺，呢種係福士嘅感覺。哦，不過其他嘢冇乜福士嘅味道嘅，即係包括啲門抽啊啲嘢，所有嘢都唔似嘅其實。係。咁佢呢啲凳咧就唔係真皮啦，係一啲人造皮啦。但係幾得意喎，佢架車就係 pet friendly 嘅，因為佢攞咗個叫 TÜV SÜD 嘅認證，即係一個德國嘅認證機構嚟嘅，就有防刮啦、防菌啦嘅一啲面料。咁所以你擺啲小動物喺入邊就唔怕佢整爛你張凳、整花你張凳嘅。哦，有啲咁嘅嘢嘅。係啊，咁佢另外再有個 pet mode 喺入邊嘅，即係好似例如啲 Tesla 嗰啲都有啦。咁就係等寵物喺入邊開住個冷氣通風，唔焗親佢。係。所以佢哋都幾夾，佢哋想定位嗰個戶外取向嘅，即係帶啲小動物出街玩啊，都可以 support 到。咁至於車入邊嘅設備咧，唔算好豪華，但係正常咯，有個好大嘅玻璃天幕啊，1.5幾平方米嘅，仲有個電動簾添。另外嗰啲安全輔助駕駛系統啊 ，ADAS 都好似有成19項。係啊，基本上你做得出齊㗎啦，7個氣袋啦。我諗而家喺今時今日嘅 standard，佢都 meet 到嘅。有燈燈喎，正喎。再有燈燈，有電燈。係咯。佢仲有一個號稱540角度啊嘅鏡頭喎，540度鏡頭，540度喎，360以外再加埋個車底。哦 ，OK，咁呢個名幾好我覺得。勁啲啊嘛，勁啲啊，其實720㗎啦。其實好多車都有睇埋車底嘅，有。但係你冇一個特定嘅 term 去冠名佢嘅話，540啊幾唔錯喎。OK。咁由於呢架車本身唔係好大嘅 SUV 啦，咁你見到後座空間咧係一個正常嘅中型 size 嚟嘅，平地台啦，咁佢3張凳冇得接嗰個椅背角度嘅，坐過都 OK 正常，同埋佢有個位幾得意嘅，佢後座呢個大髀位咧做長咗少少。係啊，厚身啲又長啲。係啊，等你晾住隻腳嘅時候就舒服少少。咁尾箱就480升啦，你亦都可以接埋啲凳有1100幾升嘅，同埋車頭咁細架車都有個小兜35升，俾你擺下啲充電線啊、垃圾嘢嗰啲咯。我感覺啊，同 Atto 2比較咧，佢好似鬆動少少。係啊，佢好似鬆動少少嘅，個樣已經望落去係大步少少嘅啦。係，可能係同個線條比較簡潔修長有關係。咁但係個籠望都覺得係多啲嘅。特別係後座。咁至於揸落嘅感覺咧，不如俾你揸。係，我都未試。係，等你試下先啦。不如食咗飯先喎，有啲肚。咁快肚喎？可以，我哋食咗飯先。好。其實你有冇試過奇瑞嗰啲車咧？香港有嚟過噶嘛？啊，香港反而我冇試喎。反而香港冇試啊？係啊。你喺國內試？我喺國內試過喎。好出名喎，奇瑞。奇瑞我哋係專賣好多車咯。奇瑞 QQ 做就好多國民嘅第一部車嚟喎。QQ 好平啊！幾皮啊？幾皮嘢？啊，好似唔知，我唔敢亂咁講啊，好似係幾皮嘅啫。總之。一定挨唔近10萬嗰啲嚟嘅，因為我睇翻佢好似都，如果計出口，20幾年係國內品牌最高嘅。係啊，因為佢哋好早就打海外市場㗎，都係賣平車。係啊，即係主力係譬如賣去非洲，賣去東歐，啊，咁而家好似有南美嗰啲嘅，相對於譬如比亞迪啊嗰啲係更加早行出去賣去嗰啲國家啊。個情況有啲似嗰陣時南韓車啊，你有冇印象？即係嗰陣時又係美國未賣得好紅，但係佢喺其他地方好紅咯。啊，咁奇瑞行得早啲嘅。咁你識唔識讀呢個牌子？唔識，唔識點拼啊 ？Jaecoo，Jaecoo，J-A-E-C-O-O。我唔敢讀佢個名，佢其實應該有個中文名嘅，但係好似傑號啊叫做。香港就都係叫 Jaecoo 啦。浩傑定傑號？傑號。我唔肯定。傑出嘅傑。好豪嘅豪，即係 cool 嗰個。哦，仲有個叫 Omoda，咁其實兩個都係佢哋同一個 brand 啦，你叫。
不過有兩條線嘅，啲 J Crew 就行啲 off-road 少少感覺嘅，Omoda 就踏實少少嘅。好似仲有幾個牌子喎？佢哋係啊，其實仲有幾條 line 都係奇瑞變出嚟咁樣咯。好亂，真係好亂。我思疑國內同我哋啲相熟啲傳媒都未必識得晒。新嗰啲就可能唔係好認識嘅。咁但係我知呢個 J Crew 即係我哋試呢架 J Crew 咧，喺泰國其實係賣得好好，即係喺年尾年頭呢啲時間係銷量冠軍嚟嘅。哇！咁厲害㗎？可能真係平嘅，即係你香港都係16萬9，然後去到泰國我唔知啦，可能都係屬於一啲好入門嘅價錢啦。西方國家有冇啊？有英國啊、澳洲啊呢啲都有賣嘅。哦。咁嗰啲全部都係有太市場啊嘛。係。其實香港都係有太市場，但係點解嚟得遲咗咧？可能就係因為嗰邊賣得幾好，咁俾咗佢啲錢，香港遲啲先攞到車咯。咁即係我哋其實都係攞呢啲版本㗎咯，香港。係，嗰個版本差唔多嘅。咁你食飽未啊？食飽啦，食飽行㗎咯。到你咁到我試喎。係啊，好啊，交俾你。哇，好輕㗎啦，但係都幾靚，係嘛？好似個火機咁。係咯。OK。呢個 mon 入邊咧，其實都有 Apple CarPlay 同埋 Android Auto 可以用嘅，無線嗰種要係。係啊，咁佢成個 mon 就係控制所有嘢啦，不過都有幾粒實體掣嘅，一個鎖車掣喺下邊，隻個燈啦 ，Drive Mode 係有粒實體掣俾你揀嘅。咁幾好啊！睇下先，有 Sport Mode、Eco Mode 同埋 Normal Mode 3個嘅，咁其實主要都係改變下嗰個油門反應啊，Traction Control 咁樣，咁其他嘢都冇乜變化嘅，因為佢嗰個 Regen 咧其實有3級，不過佢就唔係跟個 Drive Mode 嘅，自己獨立去揀嘅。咁就 Low、Medium、High 咁樣啦。咁呢個 J5咧就係單摩打前驅嘅，馬力就211匹，288 Nm，0 至100 7.8秒。咁一啲好 up to standard 嘅細車仔數據啦。咁佢電池就唔係好大嘅啫，58.9度電，磷酸鐵鋰嚟嘅。你估下行幾多咧？我諗400頭咯。係啦，402公里。咁但係佢呢個係 WLTP 嘅計法，即係準啲㗎咯。係啦。咁由於佢嚿電唔係好大啦，未夠60度咧，咁就有一個優點俾到佢嘅。唔重。係啦，就係個車重。以電動車嚟講咧，2噸就閒閒地嘅。呢部淨重係1.7幾噸嘅。OK。咁就比起普遍大電池或者其實普遍差唔多同級車都比佢重啲㗎啦。輕過我部 Model Y 啦。梗係啦，輕都幾多㗎。咁個 AC 充電咧就 support 11 kW 啦，DC 嘅話咧就可以去到130 kW 嘅，同埋佢嗰個充電口都幾 fancy 嘅，雖然佢係平車嘅，都有電動嘅開關設計。咁仲有啲數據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我哋一路話佢同 Range Rover 有啲似啊，有啲關係咁啦。咁 Range Rover 最叻係咩？咪4驅同越野咯，冇錯，係 off-road 嘅。咁你睇到佢嘅外形咧，其實都睇到佢有咁上下嘅離地距嘅，17.4 cm 啦。然後你再望望佢車尾個 overhand 咧，直頭係咁樣斜上去嗰種。OK。嗰啲就會令到你真係可能爬下嘢嘅時候咧，個 departure angle 會好啲啦。佢呢部車個 approach angle 咧就20度，departure angle 咧就29.8度嘅，接水深度都唔差嘅，可以去到0.45米嘅。係啦。不過我估唔到，喂，呢個街車嚟嘅啫嘛，佢都有呢啲數字啊，咁認真啊？咁你要做 off-road、city off-road 都要有翻少少數據支持下嘅。但係你頭先講嗰個 Regen 咧，我係覺得佢個 setting 有啲特別嘅，好似同我哋平時試嗰啲有少少分別咯。係啊，首先佢一收油有少少 delay 啦，呢啲都常見嘅，即係唔想你突然間咁錯，一縮就即刻滯啦。但係佢跟住個 Regen 嗰個力度係幾 constant。一嚟就出現㗎啦。係啊，即係就算我突然間重加油爬頭，爬完頭之後我收翻油，咁佢個 Regen 都係撳嗰個力度喎。即係唔會話大力咗收多啲喎，好慳住使喎。總之我幾時都係固定嘅利率嚟嘅，收翻咁多息嘅啫，咁樣嘅啫喎。即係佢個3級其實都有一個幾固定嘅 Regen 比例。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
買呢部車啦，你可能喺呢一 part 你要適應下啦，係即係未必係一個好 linear 嘅 regen 反應嚟嘅，係啦，而係你要適應唔同級別嗰個 regen 力度，係啦，咁你就可以揸得比較 smooth 啲。簡單講就係有3種嚟息收咯，佢係，但係都係固定式嚟嘅，都係定式嚟㗎啊 ，OK。另外就係因為個 regen 同個 brake 咧，好似主力係靠 regen 做嘢，咁個 brake 咧你要踩深啲先至真係 activate 到個真正嘅 brake pad 去磨 brake 碟嘅，所以如果揸慣其他電動車一啲咧，你又係要改變下啦，即係你真係要踩深少少，你唔好覺得，咦我 hold 住嗰個力度，佢有 regen 咯，跟住佢應該會越嚟越慢得好快啦，咁唔係嘅，你再踩深少少，真係。trigger 嗰個 brake 出嚟，係啦，因為我哋頭先揸咗成日咧，個 brake 真係一啲熱度都冇，冇乜用過，好似冇，好慳皮啊，慳皮，好慳啊！咁另一方面動力我就都冇乜 comment， 電動車都係呢啲 comment 嘅，即係力水係 OK 嘅。其實都係咯，即係200匹到嘅電動車單摩打頭轆，同埋佢又輕咧。其實我哋試唔少噶啦，因為嗰種反應係大家都好熟悉嘅反應嚟㗎。即係 daily use 就好 enough 㗎啦，夠㗎啦。你要一腳 kick down 盡有突圍少少，咁佢突圍到嘅。有段速咯，係啦，就冇乜持續力嘅。其實價都係咁上下㗎啦。係。但係佢起步嗰剎那一個惰性，成個車體嘅惰性係輕啲嘅。即係冇好似拖住一嚿嘢咁重啊個 pat pat 啊，反應幾好嘅。但係就唔會話力大無窮，bang一聲或者係撞一下嗰種感覺咯。不過頭先我喺山路咧見你揸嘅時候咧，我坐側邊啊嘛，我發覺有啲驚喜喎。Body control 係啊，因為頭先嗰段山路都幾多彎噶嘛，你又揸得你快快地噶嘛。咁我坐喺架車度，我覺得個搖擺唔多㗎個人。係啊，佢有一種細車嗰種 limbo 嘅感覺嘅。再加上佢真係唔係太重咧，就冇乜嗰種重心移得好勁嘅。係。即係頭先我都有揸自己部 Model Y 跟住你行喺同一段山路，你就明顯係快少少嘅。係真係因為重量個差別？我覺得係。即係嗰啲你一重揼，我嗰個重量轉移一定會好啲。咁個 grip 容易啲攞到，同埋架車本身佢又唔係好大架咧。我哋頭先條路比較窄。係啊，比較窄。你嘅走位其實係少啲噶嘛，可以係啱嘅啊！我自己揸咧，我都覺得佢係似一部細啲嘅 SUV 嘅，但係望起上嚟又望起上嚟唔細嘅喎，望起上嚟係啊，望起真係有一個迷你 Range Rover 嘅感覺嘅喎，係 nimble 嘅，即係個軚嘅反應好快啦，個懸掛其實有支撐力，頭先我有講過係幾唔錯嘅，係啦，條軚嘅 grip 咧so far 仲 OK 嘅，但係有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頭轆電動，咁我都會試下盡油啊！係啊，去到盡油嘅時候咧，一踩到最盡，到個扭力一釋放到最後尾嗰剎那咧，有少少 top steer 嘅，少少嘅，唔係搶到你周圍走，唔係嘅，但係你知道，有啲喐喐地個軚，少少，係啦，斜佬又試過啦，平佬又試過啦，都有少少咁嘅情況嘅，可能就係因為個 torque 咁瞬間去到峰值嘅時候，係條軚又未必真係完全頂得順，所以嗰陣時有少少咯。我相信換一條更加好 grip 嘅軚就會少咗好多呢啲。可能有啲人覺得過癮，都可以咁講，因為佢唔係亂噶嘛。係只不過係你仲要盡雞喎，即係一腳踩死佢喎。不過老實講，佢係揸係幾好揸，但係我都唔覺得佢係適合攞嚟飛嘅。其實係日用車嚟嘅，因為今朝我哋一嚟就胎氣行到咧，好似激嬲咗阿媽，漲晒咁，激到好嬲嗰隻，仲要係啊，跟住就覺得咁彈嘅，原來打大咗好多。係啊，打到44，原本應該係38嘅。咁放翻幾磅咧？咁而家個 ride 其實就我覺得好中性嘅。係啦，日用車嘅 ride 嚟，舒服咯。係條胎嘈咗少少咯。係啦，佢嘅避震無論係dynamic 啊，定係個 ride，我覺得都係喺合格線上面。係啦，就係你講嗰樣嘢啊，條胎係比較嘈啲嘅。我唔知係咪新得滯，我哋幾十公里要攞出嚟，有機會啲胎開咗先會靜啲嘅。係啦，咁但係你會聽到其實上半身佢都做到適當嘅隔音嘅，呢啲雙層玻璃做到嘢嘅。咁而嗰個胎噪咧就喺下邊傳入嚟嘅。
喂，仲有頭先我哋咪撞到個朋友仔，即係觀眾。哦，係啊。佢又捐上捐落，前後後咁睇咗好耐架車。撞到一位經常喺同一個地點出沒嘅單車友。係啦，佢話幾好喎，好喺邊度咧？佢話冇咁花巧成架車，幾踏實喎。係。同埋我講到個 point，我哋可能平時都好少留意。係。即係個車身嗰個拋嘅線條冇咁誇張啊。即係佢泊好位啊，行啲窄嘅停車場嘅時候，佢好容易遇到嗰個車身嘅闊度啊！呢個係啲真實用家，即係用開啲肥菠蘿包嗰啲咁嘅電動車嘅時候，佢就真係知道原來肥啲嗰啲係喺遇到啲窄位麻煩少少嘅。啊，同埋嗰位係單車友嚟。係，其實佢一路見過幾次㗎啦，都成日都想塞啲單車入我哋試嗰啲車，咁睇下塞唔塞到。啊！之前比較過啲差唔多 size 嘅電動車啦，咁佢有啲得，有啲唔得。咁今次去呢部一望咧，佢話實得嘅。係，佢話road bike 一定得，唔使拆轆。哦，mountain 就要拆轆啦。啊，佢尾箱其實就 size 唔錯嘅，仲有2級俾你用。佢個尾箱明顯大過比亞迪嗰嚿。Atto 2係啊。係，尾箱就大啲啦，後座個闊度都感覺，如果你坐3個人係冇咁逼仄嘅。嗯嗯。咁我諗呢個一換一嘅完結咧，就會終結咗唔少人買10零萬車嘅一個打算啦。不過其實我計過條數咧，如果你本身而家一換一係賣緊10零萬嗰啲咧，到時又唔係爭太遠嘅啫，即係會變到大概可能24、25、26萬咁樣左右啦。咁但係當然有得一換一就梗係換咗佢啦。係啊，真係要把握機會啦！如果大家想換電車嘅話，16.9萬呢一部。咁啊，代理就話3月尾啦、4月頭啦，應該可以交到車噶啦。應該有少量機會自己去追問一下啦。係，呢啲嘢都要自己追噶啦。咁即係照你所講，而家有現貨嘅就係王道咯嚇。就贏噶咯。有現貨啦，你有 quota 啦，你揾到一個肯同你快快手手去排隊嘅買家啦。仲要排隊喎。係啊，運輸署都要排隊噶嘛。咁當然啦，如果你做到以上3點10零萬買到一部車做貨車，又真係唔錯嘅。係呢架車咧，我揸咗一輪咧，真係令我諗起以前嘅 Volkswagen 嘅 Tiguan。個腦就係 Pop 呢架車嘅形象咯，實實際際啦。係你話佢好飛又未必係好好飛啦，但係好可靠啦啲嘢。係揸都 OK 嘅。係啦，揸都 OK 嘅，即係唔會話特別刺激嘅，但係聽話咁樣。空間又好似夠用有餘，1家5口啊，1家4口啊。啲人成日話咧，氣味係勾起好多回憶。咁可能係啊，所以就係不斷充斥住呢啲咁嘅氣味，令到我成日都諗起呢架車，諗起 Tiguan啦。咁事實上，好多人其實需要嘅車都係需要咁樣啫嘛。係，唔使太花巧。係啊，唔使太花巧。有啲踏實型嘅買家咁。係咯。好啦，我哋咁今次試呢部 J.Cool 嘅 J5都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咧，其實你睇呢條片嘅時候，好快佢哋就會 launch 噶啦。之後就 weekend 會喺海港城有個車展，有興趣就自己去望下呢部車啦。喂，但係我想問一個問題，係問我哋觀眾，係有冇人趕得切出到1換1嘅咧？有冇人25號晚去咗夜繽紛排隊咧？當時嘅盛世係點樣嘅咧？我都其實想走落嚟睇下。嚇！你都趁熱鬧，買八卦下啊嘛！聽講有啲有茶點啊，有呢樣㗎，有宵夜食㗎。OK。咁如果真係有當晚去現場直擊過嘅觀眾，就留言話俾你聽。係啊，成唔成功？食埋個尾水。OK。咁我哋當然最後要提大家訂閱我哋 channel 啦。係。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多謝我哋會員支持。